大陸樓咧就日日睇300零萬嘅澳門樓咧，你有冇睇過啊？而家我哋一齊睇睇澳門300零萬嘅樓啦 ，Let's go！ Welcome to Macau， 歡迎嚟到澳門。國內嘅項目咧，大部分咧都係千畝或者萬畝單位。咁澳門咧個單位咧，一般都係以住單字塔或者雙字塔嘅模式去做嘅。咁佢成個單位咧，屋苑咧樓下配有嘅一啲會所配套咧，非常之齊全。OK， 我哋睇睇到底有咩會所配套。咁我哋見到呢個沙盤咧，首先第一點咧，你可以見到佢一個露營嘅區域啦，仲有可以見到佢吧台兒童嘅仲有你會客啊或者健身房應有盡有，仲有桑拿房，仲有可以見到一個恆溫游泳池沖涼房都有，再見到 BB 玩嘅遊樂園佢都有，仲有嗰啲台球室健身房電競房都有。咁如果一個寸金寸土嘅會所咧，都可以做到咁靚咧，咁你仲係等咩啊？我哋而家一齊睇下示範單位啦 ，Let's go！ 581尺咧，可以做到2房。OK， 我哋一齊嚟睇睇。咁入到門口咧，右手邊咧仲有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全屋控制家電嘅，只要你有蘋果 iSense Siri 咧就可以搞掂啦。咁呢個交付標準咧，佢會有冰箱啦，跟住呢個係炸爐啦，應該係。跟住落到嚟咧，仲有一個抽油煙機同電磁爐。咁本身咧呢度仲可以配埋一個洗衣機俾你嘅。OK， 咁落到嚟咧呢度仲有一個餐台位。咁呢個房咧2房，喺澳門咧寸土寸金做2房咧，其實已經係好實用㗎啦。OK， 我哋睇一睇我哋間兒童房。而家見到咧都係個交付標準，仲可以放一張1.2米嘅床。咁呢度咧就係一間主人房，主人房咧造型咧都非常之實用嘅。睇睇我哋呢個客廳，無論係 sofa 餐台或者電視機全部都配埋俾你嘅。仲有一個非常之開揚式嘅陽台咁呢套單位咧總共攞到嚟 total 嘅總價咧大概就400萬左右人仔啦。但係如果你喺市面上出租嘅話，呢套單位可以租到15,000蚊左右咁如果你係內地人嘅同時又想喺澳門買樓又想貸款咧，咁呢個項目咧一定係啱你嘅。OK， 我哋而家睇一睇其他單位啦。OK， 睇睇一個869尺嘅單位，做到3房2廳2衛。咁入到門口位咧，呢個就可以俾你做埋一個鞋櫃啦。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咁再入嚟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啱先見到個廚房3件套咧，全部都有送嘅。啱啱唔記得講啦，上面個空調咧同中央空調全部都大金嘅，都係送埋俾你嘅。OK， 呢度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。落到嚟咧，呢個就係餐廳位咁見到嘅仲有客廳位咧，無論梳化、茶几、電視機都係送埋俾你嘅。仲有一個非常之開明嘅一個陽台。OK， 我哋一齊睇睇房間。咁去到休息區咧，可以見到我左手邊咧，呢間係主人房嚟嘅，做到一個大套間，仲可以做到書台，仲可以望到出邊個景，都非常之靚。落到嚟咧，仲有2間細房，咁2間細房可以睇一睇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。呢間房無論做 BB 房或者書房都冇問題嘅。仲有呢間做廁房都 OK 嘅。咁呢度單位落到嚟咧 ，total 大概就600萬左右。咁喺澳門呢個市價咧，可以租到25,000蚊左右。咁呢個回報率咧係高達於6厘嘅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快啲過嚟揾我啦！